大家好，早晨，好高興今日咧能夠為主作見證，見證佢喺我嘅身上所做嘅工作，改變我，教導我。最近呢，我就係睇一本書啊，嗰本書咧就係鮑維均博士嘅一本書，係從啟示錄看顛覆現實的基督信仰，好長啊個名。基督信仰呢係超乎肉體嘅世界，係顛覆我哋眼前嘅呢一個嘅現實嘅。撒旦呢，佢好多時都係迷惑我哋啊，就話俾我哋聽，你而家眼見嗰個呢，就係你真實嘅世界啦咁。但係其實我哋都聽過句説話嚇，眼見未為真。我哋眼見嘅世界其實好多嘢都係撒旦嘅謊言嚟嘅。舉個例啦，譬如我哋入電梯咁樣嚇，入 lift。其實我哋入咗去之後，四面嘅環境咧冇乜改變㗎。但係咧，其實如果我哋撳咗個掣咧，其實呢個 lift 咧就會可能上到20樓或者更高嘅樓層，可能去到100層嚇嗰啲觀景台上面。其實邊個控制呢一個嘅系統嘅咧？其實我哋就係當我哋撳 lift 嗰陣時咧，已經將我哋嘅生命、我哋嘅未來咧，交付咗呢一個系統裏邊。咁你想邊一個嚟到控制咧？當我哋去到100層或者再上嘅觀景台嘅時候，個 lift 門打開，我哋見到嘅係咩景象？我哋居高臨下嘛，無限風光。以前咧喺地上見到個大隻佬，高我2個頭嘅，好驚佢。但係咧喺個觀景台嗰度望落嚟咧，佢只不過係一個微塵啊，使唔使驚佢啊？唔使驚佢啦。其實呢個先至係神為我哋提供嘅現實，顛覆我哋喺地上所眼見到嘅嘢。當我哋翻到去地上邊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就係呢一刻都要喺呢個地上度生活嘅，但係我哋嘅心就有咗一個盼望，盼望住嗰個觀景台上嗰個高度同埋視覺。呢一個嘅盼望就成為我哋咧可以喺地上去面對好多嘅困難、好多嘅挑戰，因為地上見嘅其實係暫時嘅，係會完結嘅，係歸於無有嘅。唯有係我哋喺神裏邊觀景台以上見到嘅嗰個係永遠嘅。喺啟示錄裏邊咧記載，我哋咧好多時咧喺讀啟示錄嘅注意力擺喺邊度啊？擺喺地上發生嘅事即係有災難啦又有禍患啦，有咩七印啊、七號啊、七碗啊咁樣幾時發生咧即係羔羊同呢個魔鬼爭戰係點嘅咧？咁諗嘅都係地上將會發生嘅事，我哋又覺得好驚。但係其實你讀真啲啟示錄嗰個重點啊，作者俾我哋嘅重點，其實係要我哋睇天上嘅事。喺裏邊咧有好多天上嘅敬拜，好多讚美，嗰啲先係要我哋要睇嘅重點。我哋咧係要睇到耶穌基督呢一位嘅得勝嘅羔羊，係嘛？同埋咧佢將會為我哋預備嘅婚宴，羔羊嘅婚宴，佢係想我哋睇呢一啲嘢。我哋其實喺地上邊點樣去得勝啊？過一個得勝嘅生活咧？其實個答案就係敬拜。敬拜咧就係我哋肯定有另外一個嘅屬靈嘅現實，我哋要肯定佢，我哋咪坐喺度做咩啊？我哋要肯定有呢個屬靈嘅現實，我哋就靠住十字架嘅寶血咧，可以進入呢個神為我哋設計嘅電梯。個問題就係，只要我哋願意進入呢個電梯，願意按呢一個樓，即係個樓層，神就係用佢嘅力量，用佢嘅控制嗰個權柄，就自動帶到我哋
去到佢嗰個嘅寶座嘅跟前。敬拜咧就唔係主日而家坐喺教會裏邊，我哋作為基督徒敬拜係一個每時每刻嘅事。我哋帶住敬拜讚美，時刻與主耶穌聯繫。呢個唔係一個理論，呢個咧係我哋得勝嘅秘訣。當撒旦同主耶穌講話，哇！你睇下我哋呢度榮華富貴啊！如果你肯拜我咧，我將呢啲嘢一齊俾你。耶穌點樣去回應呢？佢話咩啊？當拜主你嘅神，單要侍奉他，就係敬拜。耶穌就係用敬拜嚟到去回應同埋得勝於撒旦嘅挑戰。我翻我自己我覺得而家我正在就係要了解咗之後，我要學習。我哋要學習咧，就係要顛覆我哋眼見嘅呢個現實。我要渴望同埋羨慕嗰個屬靈嘅真實，唔係消極嘅逃避，而係咧調教自己每一個嘅心思行為，喺成聖嘅呢個路程裏邊咧嚟到踏出每一步。要確認嘅係羔羊先至係個王者，犧牲其實係榮耀，謙卑就係得勝。你而家問我眼見嘅現實係乜嘢咧？就係自己同埋身邊嘅人咧，個身體咧係會越嚟越虛弱啊，係嘛？呢個眼見嘅現實。或者我哋眼見到呢個世界好多嘅謊言咧，係埋沒咗真理，睇唔到真理，睇唔到真相。甚至而家有即係人咧係用耶穌嘅名咧嚟開展一啲咧不公義嘅爭戰。我哋就係睇到呢啲。但係啟示錄話俾我哋聽，真實嘅現實就係坐喺天上寶座上邊嘅主啊！佢仍然係統管萬有嘅，佢控制緊個 lift 嘅系統嘅，而且咧佢公義嘅審判必然會臨到嘅。當自己思考呢啲問題嘅時候咧，我就話俾自己聽，願意學習帶住敬拜嘅心靈，少一啲自私，多一啲服侍；少一啲自憐，多一啲關懷；少一啲驕傲，多一啲謙卑；少一啲埋怨，多一啲感恩；少一啲消沉，多一啲嘅盼望；少一啲我，多一啲耶穌。我哋每時每刻都可以學習，即係以一個敬拜嘅心靈去領受主俾我哋嘅力。我哋將即係我自己將心中嘅污穢咧，係交喺十字架上。主耶穌已經勝過撒旦，世界已經被顛覆。願意我哋以敬拜嘅心靈靠主得勝。希望大家互相彼此勉勵。多謝。